大家好，我係蔡君浩，我係小學4年級嘅學生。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嘅新發明——食物新鮮度指示器。你哋有冇試過打開飯盒嘅時候，發現三文治聞起嚟好似怪怪咁嘅？有時候咧，食物睇落去咧係冇事，但係其實已經變咗質地㗎啦。但如果我哋唔想食咗咧，就會肚痛喎。但如果直接抌咗佢咧，就好浪費食物啦，好難判斷啊咁樣。所以咧，我就決定咗一個嘢咧，就叫食物新鮮度指示器，咁佢幫我哋聞下個午餐可唔可以食。為咗製作佢咧，我總共用咗3個嘅主要部件。第一個就係呢個 Arduino， 佢咧好似機械人個腦袋咁樣，負責諗嘢。呢個咧銀色嘅圓圈咧，就係咧好似機械人個鼻咁喎。試下可以聞到嗰啲壞咗嘅食物咧出嚟，散發出嚟嘅氣味。而呢啲咧就係 LED 燈啦。佢哋咧如果咧變咗紅色嘅話咧，真係千祈唔好食用啊！如果變咗綠色嘅話咧，真係可以安全食用。呢個就係食物度新鮮指示器啦。而家俾我哋演示一下呢個食物新鮮度指示器點樣運用啦。而家咧佢響咗紅色，就係代表呢個三文治係唔可以安全食用㗎，因為呢個三文治由於係朝頭早買嘅，所以可能已經唔可以安全食用㗎啦。呢個發明器咧唔係為咗我自己，係為咗一個更大嘅目標，就係咧我可以每日可以幫大家檢查一下佢哋每人嘅午餐係咪好安全。我將呢個裝置帶到學校嘅飯堂。咁喺中午嘅時候咧，我可以做班入邊嘅食品安全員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食物安全指示器啦。但如果同學咧唔認得佢哋嘅午餐咧有冇壞到，我咧就會用我嘅食物新鮮度指示器幫佢哋探測一下，咁樣我哋全班同學又可以食得開心，食得放心。多謝大家。